轉零似足下轉頭，今天我重新放走一步。今日第2日啦，你而家狀態如何啊？狀態大勇啊！狀態大勇。係啊，你真係成個運動係，我會話係令到成個社會嘅人識咗好多嘢嘅。固然都會講到呢個功能組別嗰啲荒謬啦，大量就唔係，我會話唔係淨係咯，因為真係俾人老笠得太犀利嘅呢排，跟住對於你嚟講比較緊要嘅，點講啊？可以自主啲嘅生活。即係好似領匯嗰啲咧，一霸咗佢，跟住成個鏟晒嗰啲舊商場，跟住裝修咁。跟住即係我自己住喺黃大仙咁，嗰排就一收，跟住就黃大仙樂富嗰啲就，你會係即係幾個大商場去一齊裝修咁樣啦。跟住你係 feel 到嗰幾區嗰啲空氣係霎時間差晒啊咁樣。我自己其實唔中意身邊啲嘢。係太容易就喺一啲無聲無息，即係太容易就無聲無息地咁冇咗或者變咗啦。過咗個5區苦行之後，即係終於有得機會可以係落，唔係終於有機會，即係有多啲嘅機會啦，就去落區去接觸唔同嘅人啦，跟住係好似有啲回應咁啊！睇呢個1月8號當日出現嘅人，出面有大把聲音，而議會裏面有萬幾個問題未解決，佢都依然會定出喺就1個禮拜之後5、6日咁樣去開一個關於要批高鐵撥款嘅會議。咁於是乎我哋喺度諗點樣去回應佢呢一個行動嘅時候，就可能即刻就會諗到啲慢同埋一啲更加相對更加堅決嘅方式，最攞命係去唔理一個即係菜園村啦，唔理一個社區係幾咁完整，唔理嗰度啲人幾十年幾代同堂喺嗰個土地度自給自足。然後就再用無限量嗰啲藉口話俾你聽，我有好多安置你嘅方法，有得俾你上樓，又俾到咩特惠賠償，咁全部都係呃人，同埋佢根本都冇嘗試去用下，佢冇嘗試去用多少少心力去理解嗰個地方究竟係一個咩嘅地方。我哋自己同埋市民去走出嚟反對一啲唔公義嘅嘢，呢樣嘢可以繼續落去咯。我自己個人啦，我唔係代表大家講嘢，我自己個人啦，我好反感嘅嘢係主流媒體。其實點解高鐵呢樣嘢咁多內裏嘅問題，香港人唔了解呢？咁主流媒體佢有冇如實咁報導一啲內情，定係佢就咁聽信咗政府一啲好似宣傳咁樣冇理據嘅一啲講法？我都覺得香港係需要發展嘅，但係發展嘅同時唔可以有咁多問題就淨係好單方面咁為發展去做嘢，令到好多好美好嘅嘢，譬如我哋環境啦，我哋屋企同屋企人之間嘅關係，人同人之間嘅關係變得好冷漠、好疏離。
想用升級呢個字啊，但係都係承接住苦行嗰啲諗法嘅，就係話一啲人去用一啲身體去表現一啲意志，唔係話要自殘，動物啦、人啦好多都會有呢個機制㗎，就係你真係生病嘅時候，其實係要停低，如果停低包括埋你停低嗰個進食，即係我覺得呢個係比喻到嗰個麻木嘅發展咯，即係有一樣嘢錯，但係錯更加要快啲去實行，咁係更加荒謬。個議會嘅唔民主，個規劃嘅唔民主，同埋啲人其實係普通人對嗰個城市嘅發展嘅意覺係，即係可能最初我哋因為淨係得菜園村出嚟講，咁我哋覺得唔關自己事。跟住可能要搞下，發現要攞好多數據出嚟話，其實佢仲有影響邊度，仲要講埋話嘥錢咁樣，可能先至多啲人去覺得同佢有關。點解我哋覺得嗰啲嘢係淨係某啲人嘅問題咯？點解次次都係等啲嘢衰咗，跟住我哋就喺度呻？其實都係反對緊呢啲嘢。咁你覺得你頭先所講嗰啲唔民主係咪普選可以解決㗎？對我嚟講唔係啊，即係對我嚟講係即係好似依件事就係睇到其實某一班人佢真係如果要將我哋嘅去參與社會嘅責任交晒喺佢哋嗰度，就係永遠都有一個危險咯。講一個功能組別問題，我覺得係應該講。咁但係你話終極嗰個圖像對我自己嚟講唔係終極嘅答案。一世接一世的準備已經做好。佢起一條鐵路就係 serve 嗰啲有錢人，好快咁樣，可能大陸嚟香港一轉，就係一個好片面式咁旅遊咗。消費咗香港，然之後走。但係起咗佢嘅時候，然之後本身住喺嗰啲地方嘅人，即係就會受到好大嘅一啲好慘嘅事會發生啦。即係整個行為，我哋即係將我哋捧住一啲以前留低好好嘅嘢。即係一啲果子，一啲對我嚟講未必一定係實物嚟嘅，可能係一啲好近嘅關係，好好嘅發展一個慢嘅方式，我都係要守住。我講即係我喺度斷食，即係感受到自己個身體啦，感受到我同嗰啲人交流啦。但係因為一啲我未做到或者我唔舒華嘅嘢，我唔會特登去講出嚟咯。但係你想嘅嘢咧？咁我踢完之後咧，咁我就開做到啦。想嗰啲嘢。呢個下啲，呢個係。我想即係啲人可能係喺報紙度睇到我哋啦，未必係佢真係會嚟。但係點解會有啲人即係將佢平時要做嘅嘢放低啦，然之後特登呢幾日一定要斷食，好希望即係禮拜五立法會，我諗。即係好多人同我哋講，佢一定會通過嘅，你咁樣冇用。但係我雖然好想即係停咗佢，但係就算停唔到，我都我覺得要更加多嘅人嚟，即係俾政府知道我哋都唔鋸佢。唔係唔鋸佢呢個高鐵啦，唔鋸佢一路以嚟嘅發展都係咁。